喂，各位觀眾大家好啊！動漫文潮又同大家見面啦。今集咧就有齋藤同大家嚟呢一個開箱嘅。咁而今次呢一個開箱咧，唔好意思，都係一個比較古密少少嘅嘢，但係都希望各位可以多多支持欣賞一下。係啦，呢個系列就係叫做 Frieren 嘅海洋堂山口式女性 figure 系列，早期嘅呢個係早期嘅。就係新世紀福音戰士綾波零或者港譯綾波麗係啦嘅 1.0 版本。講多少少先，呢一隻嘢咧，其實本來係冇任何意欲話打算去買入嘅。咁其實點解會有呢隻嘢咧？就係因為早年啦，我其中嘅節目另外一位拍檔阿 Michael， 佢就22年啦，佢就會過嚟英國噶啦。我當日咧就係喺佢宣布將佢個倉裏邊嘅嘢出售嘅時候咧，我就諗住去撐場啦，支持下咁樣啦。咁去到嘅時候咧，我見到呢隻嘢喎。咁然之後咧，我就問阿 Michael 啦，Michael 啊，呢隻嘢你賣幾多錢啊？咁樣啦。咁然之後佢就雙手就直接將呢隻嘢遞咗過嚟啦，不聞不收。嗰一刻咧，我係有啲唔好意思嘅，咁但係我亦都想多謝翻佢，同埋咧最後呢隻嘢亦都跟咗我一齊過咗嚟英國啦。好，咁我哋轉頭就嚟個簡單開箱，就介紹下呢一隻比較古地嘅一個舊款嘅呢個海洋堂山口式嘅人形嘅女士 figure 系列啦。好啦，開箱之後就會見到幾樣嘢嘅。首先，當然有我哋嘅本體啦，有3隻手，不過咧係俾呢個左手用嘅替換手型嚟嘅。另外亦都有一個替換嘅頭，係啊，成個頭可以替換。另外就有一支朗基勞斯槍，個槍身整個嘅高度咧就差唔多有本體嘅2倍高度。另外就有一個我覺得有啲奇怪嘅台座，不過唔緊要，我哋可以陣間再解釋下點解我會話呢個台座係比較奇怪啊！好，轉頭就俾大家睇下啊！好，我哋而家先睇下一個最基本嘅可動先。咁頭咧就因為波裝啦，360度轉冇問題嘅。嗱，唔好以為係驅魔人啦，突然間。好啦，手咁佢本身有一個古早式嘅butterfly join， 都係因為有利於呢個海洋堂山口式嗰個波 join， 所以先做得到。咁佢嘅手咧，基本上喐360度冇問題啊。平舉方面，佢只係舉到咁高嘅啫，再高啲都唔得噶啦，因為啱啱佢呢個領口位同埋嗰個嘅關節嗰個膊位係頂住咗嘅。OK， 好啦，跟住然之後咧，佢上臂咧亦都有一個咁樣嘅關節嘅旋轉關節，係啦，見到旋轉關節可以令到佢可以360度轉平衡水平轉嘅。好，跟住咧嚟到呢度啦，手踭可以去到咁多嘅啫，90度到。然之後去到手腕亦都係一樣啦，因為佢嗰個波裝嘅設計可以令到佢咁樣轉到嘅。OK， 好啦。好，跟住上身唯一可動嘅位置就係呢一個腰，應該話係胸骨以上位置可以咁樣喐，都係轉到360度冇問題啊！我可以讚一樣嘢就係佢今次呢一個設計相當之好，佢唔會令到佢喐嘅時候咧有一點即冇咁核突啦。因為有陣時如果去到好似 SHF 咁樣3段。呢段個腰又喐，下盤又可以喐嘅時候咧，就會多咗一節出嚟，咁就要睇下到時個設計師點樣去做一個好啲嘅分割，而可以達到去唔好出咗嚟效果咁核突咯。係啦，好，跟住到腳啦，腳嘅踢腿幅度有幾高咧？得咁高，係啦，多啲都冇，因為佢啱啱俾個比堅尼位頂住咗，係啦，所以其實係得咁高嘅啫。膝頭哥去到骨度有幾多咧？咁多，得咁多嘅啫。好啦，然之後腳
腳掌360度冇問題啊。跟住波鞋位就冇波鞋位嘅，咁純粹係個腳呢個腳腕可以屈到幾多啊？咁後 ，OK， 咁後嘅，好啦。呢一隻嘢咧，我幾中意佢嗰個珍珠白色咧，到而家咧都 keep 得幾好。可能我少擺出嚟，所以先至有咁好嘅效果啫。呢個我諗都應該有一定嘅關係。咁而至於咧，點解右手手掌係冇替換件咧？好，大家睇到啦，包到咁實，如何替換咧？係咪？好啦，咁我就不如試下陣間擺一啲唔同嘅姿勢，以及換一換呢個頭。可以俾大家欣賞一下。好，我而家就擺其中之一個 pose 俾大家睇下成隻嘢嗰個前後啊、關節啊各樣嗰個展現嗰個情況。咁其實大家可以睇到海洋同山口色基本上就係波 join 呢啲位咧，基本上就一定會睇得翻到嘅。而我喺呢個姿勢嘅一個取決就係話，盡量喺前面嗰邊就會可以影得好睇啲啦。咁如果大家睇翻後邊嘅時候咧，就見翻好多啲波 join 嗰啲關節口啊嗰啲嘢咧，睇落就唔係太美觀嘅相對。但係無論如何點都好啦，咁呢隻嘢基本上唔好意思講句，0蚊入手，我又唔會話有啲乜嘢好大嘅投訴。咁而睇落去咧，我而家換咗其中之一隻左手嘅手型去展現出嗰個受傷跪地嗰個姿勢，其實都 OK 唔難睇嘅，係啦。好同埋咧，大家都可以睇翻就係佢嗰個珍珠白嗰個噴油啦，出咗嚟嘅效果都靚仔啦，係咪？咁另外可以再提多一下大腿咧，呢一個膊口咧，膊口嚟嘅咋，喐唔到噶，千祈唔好亂咁強行扭動啊！如果唔係斷咗冇噶啦，救唔翻噶啦。好，咁而家各位見到嘅呢一個 pose 咧，其實就係好多嘅插畫都見過呢個造型噶啦。講多少少先，呢一個造型其實係喺本作嘅漫畫啦、動畫啦、新劇場版裏邊咧，凌波第一次出場咧，就係呢一個受咗傷嘅形態。咁而呢一個受咗傷嘅形態咧，亦都衍生咗好多嘅其他嘢嘅，譬如呢個 cosplay 啦，好多 cosplay 界嘅朋友仔咧都會出呢一個 cos 㗎。係啊，咁呢一個都幾反差萌嘅 cos 咧，其實都係好受好多 coser 嘅歡迎嘅。咁變咗呢一個造型咧，亦都係好多嘅 fans 都有出過嘅呢一個造型嚟嘅。咁我其實亦都可以睇到咧，當我擺呢個姿勢嘅時候咧，尤其是佢個轉盤去到個下盤位置嘅時候，亦都會更加發現到其實佢本身嗰個關節嗰個叫做情況咧，亦都唔係太理想嘅。即係譬如話會見到好多啲波 join 關節嗰啲係啦，啲虛位啊嗰啲咁嘅情況啦，係啦，咁又變咗睇下各位如果譬如話擺姿勢啊，或者擺 pose 幫我影相嘅時候，會就翻啲邊個角度會影得靚啲啊？係啦，咁亦都可以，大家可以研究一下。係啦，呢個始終都係 1.0 版啊， 2.0 嗰個版本咧，如果我冇記錯，佢就冇嗰個叫做唔係受傷嘅 pose 嚟嘅，好似係比較齊齊整整啲嘅情況嚟嘅，係啦，所以係始終都係有啲唔同嘅。好啦，咁我而家就換咗呢一個頭，以及換咗另外一隻手，就我嚟配合翻嗰個揸朗基勞斯槍嗰個姿勢，同埋我解釋點解嗰個地台會係有點奇怪嘅地台呢？就因為大家見到啦，個地台嗰個高度嗰個位置咧，好似幫阿凌波嚟叉頸啊，係咯，點解會叉頸嘅？完全唔明白，因咩事要叉佢條頸咧？係啦，所以只能夠講呢個係一個好奇怪嘅一個處理嚟嘅。我唔知點解啦，因為許多時台座最多咪箍住條腰咯，但係呢個台座就比較神奇地，佢係個高度啱啱係我嚟叉頸嘅
所以就真係有點而令我費解啊。不過唔緊要啦，都可以話俾大家知，其實嗱，個朗基努斯槍都相當之長啊，所以要咁樣擺咧，先至可以配合到嗰個轉台嗰個轉動啊。如果唔係咧，同個燈箱咧會頂住咗啊。係啦，好啦，咁我哋就唔再搞叉頸啦，咁我就試下再擺多一個 pose 俾大家睇下，咁希望叫做有一個比較靚款啲嘅尾啦。咁當然我想講翻啦，其實差唔多20年前嘅技術，海洋堂生有色初代嘅呢個 Fluent 系列可以做到咁樣，已經算係咁噶啦。提供一次咧，其實呢個字咧係德文嚟嘅，解作係女士咁嘅意思嘅。我而家呢隻就008啦，我本身借得2隻嘅啫，一隻就係軟板冧，即係 Face Day Night 系列嘅軟板冧，好似係頭嗰幾殼個 number 嚟，我都唔記得咗。但係嗰隻咧我都唔好，我個盒我唔要噶啦已經，咁我亦都帶咗過嚟。咁另外咧就係呢一隻啦，係啦，多謝 Michael， 再一次多謝 Michael。咁就另外有呢一隻凌波麗或者凌波零。咁亦都想講多一樣嘢咧，佢個台座咧已經睇到一樣嘢，就版權公司咧其實已經唔知係 Ganex 噶啦，甚至係有呢個 Color 喺度。咁我估啦，應該呢隻嘢就係似係07至08年度嘅產品啦。如果唔係，佢唔會有 Color 嗰個字樣嘅，應該係啦。話說點解我會今次突然間開呢隻箱咧？若干年之前嘅11號啦，咁發生咗事啦，不幸有人就被呢個射傷眼睛啦，都突然間諗起佢，咁希望佢可以首先受傷嘅眼睛應該就比較難以康復嘅，但係我亦都希望佢可以喺其他嘅方面盡快康復，回到生活嘅正軌，好好咁快樂地生活落去，即係盡量快樂地生活落去啦。OK， 所以我先至突然間想開呢一隻嘅啫，原先好似冇乜諗過，因為執房揾翻呢隻嘢出嚟，所以同大家分享下啲古物，我都有啲記掛住呢位朋友。都係嗰句，希望佢一切安好啦。好啦，今次嘅失驚無神開箱呢，就暫告一段落啦。咁首先希望各位如果對動漫文潮呢個 channel 值得有初步支持嘅，就請訂閱以及 like 晒我哋所有嘅社交媒體啦。如果再覺得我哋係更值得支持、更值得鼓勵嘅話，都希望可以加入我哋嘅 Patreon 會員收費頻道。咁價格係好平嘅，即係只需要每個月25蚊。咁希望可以有你哋嘅支持，為我哋帶嚟多一啲嘅動力，可以去做更多拍片啦、寫文章啦，又或者更多嘅嘢可以俾到大家睇到嘅。好，下次再見啦，拜拜。如果各位喜歡動漫文潮嘅話咧，請先 like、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社交媒體，包括 Facebook、IG、MeWe、Threads 以及訂閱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最緊要咧就係撳埋個小鐘仔啊！當有新嘅集數嘅時候咧，就可以通知到大家。另外，我哋亦都有呢個 Patreon 嘅專頁嘅，有免費，亦有收費頻道嘅。收費頻道相當之平嘅，只需要港幣25蚊一個月。我哋會不斷上載會員獨家嘅文章以及影片上 Patreon 專頁嘅，請各位多多支持，讓我們可以持續發展。再次感謝各位收睇。